我想兩頭都要好好和好如初，我又想長命百歲啊！點解醫生話未曾就話有個生個瘤喺裏邊？我一出翻去有得行下街啊，咁咪得㗎啊！我又唔識，我出街都唔出得行得街嘅。我真係冇可能㗎嘛！我今日上仔都嚟揾我啦，先係咁即係出去行下啩。我有咁多仔女，我都想下花針啊！今日我想下花針，想下出去同下仔女玩下啩。咁我就開心啩。如果我入出去，我根本唔知啊！我根本就唔係淨係自己，唔係咁樣㗎。我唔係咁自己揾咗咁耐話。係啊，我真係我自己真係有啊，甚至可以掛住佢嘅，我都唔知啲咩療程我都唔知道嘅。連啲醫生都醫生咧想我治療嘅，我真係唔想我老豆喺醫院嚟嘅，好想同你講嘢啊！我就瞓喺醫院度嚟啊！傾兩句啊，同你啊，佢個女都有啊啊啊，個都我過去嘅情天啊喺個為咗做禮啲日子啊過去啊，本一份搵飯住啊，好啦，我準備食多少嘢，我又去佢啦，我過咗去啊，大家去食下嘢㗎啦，要唔要啊？冇辦法。